位線下朋友、線上朋友，你哋好。咁咧，我哋係颶風體系培訓，我係颶風體系培訓出嚟嘅總監級品牌大使，我係 Alison。咁我本職係一個核數師。咁咧今日咧好開心，我哋邀請咗呢位嘉賓咧，佢嚟到我哋 Star House 度咧去分享。其實真係咧今個月呢一個時段喺香港喺我哋 New Skin 咧係有一個好重頭戲嘅一個工具咧，佢已經出現咗啦。咁而呢一個工具咧，就係一陣間呢位主講者佢會話俾大家知，其實佢作為一個生意人、一個專業人士，佢點樣睇呢個工具可以每個人入到屋，而又可以咧做到每個人一個經營者，每一個經營者都可以運用呢個工具，可以做到一個咧唔錯有可觀嘅一個6位數字嘅收入咧。我相信而家呢個經濟成個環境體系，其實好多人都係覺得多一個平安網啦，或者多份收入都好啦。咁以下落嚟咧，我覺得大家一定要咧打醒幾十分鐘嘅精神去聽下呢位主講者嘅分享，因為佢係好到位，話俾大家知成個市場同埋一個宏觀嘅一個格局去睇呢個生意，我哋點樣同佢 New Skin 公司合作。咁以後嚟，我哋邀請我哋嘅創業名人2屆總裁級品牌大使威老師。好，大家晚上好。非常好。咁啊，好多謝 Alison 介紹出嚟啦。咁啊，其實我都好欣賞 Alison 嘅。佢本身係一個專業人士啦，係一個會計師係咪？咁啊，佢而家咧就係喺 New Skin 咧全面投入緊咧，因為而家個時勢非常之好啊。係。因為今年係2026年啦，係咪啊？而家係第一堂嘅我哋嘅經營者嘅訓練啦，係咪？咁其實今年個時勢非常之好嘅，即係 Alison 就講咗啦。點解咁講啊？因為今年咧，我哋每一個呢啲人咧，其實有3個金菠蘿喺手嘅喎。點解咁講啊？正話 Alison 所講啦，我哋一個今年啊 New Skin 推出咗一個咧拳頭產品啊，就係我手上呢個咧 Peace of IO。OK， 另外一個咧就話新嘅制度。OK， 新嘅制度即係話咩啊？即係話任何人嘅都係新嘅市場、新嘅制度、新嘅開始。OK， 再加上一個新嘅市場邊度啊？就係印度啦，係咪？好啊。咁呢3個金菠蘿我哋點樣掌控咧？其實我哋大家今日去經營 New Skin 咧，其實就話真係以今日嘅咁嘅環境咧，係即係好值得我哋去把握今時呢個時勢嘅。咁我介紹下我自己先啦。咁我過往咧有一個生意人啦，個 Raymond 咧係由颶風培訓出嚟嘅2屆環境領袖，亦都係創業名人啦。OK， 咁我過往咧係一個喺美國嗰陣時係一個專業嘅工程師嚟嘅。咁啊，因為唔甘心一個即係打份工啦 ，OK， 咁啊自己創業嘅，咁啊適逢其會咧，其實創業都睇地方嘅喎。其實我喺美國嗰時咧，我自己創業咧，我哋自己一間叫小型嘅開發公司啦，即係唔開發嘅叫咩啊？即係買地嗰啲叫發展商嚇，中文叫乜唔知啊？發展商啊！自己開即係買地啊，咁起屋仔嘅。咁問題就話，因為喺美國嗰個即係你始終都係人哋地方啦，咁啊適逢其會翻嚟香港，咁啊啱啱香港就點解翻嚟香港咧？就各個嘅市場開過，就好多人咧就翻國內投資做廠其他嘢嘅，亦都啱啱開始即係咪啊？即係所以創業好睇呢個時勢地理環境嘅。咁但係今日咧，如果你今日新嘅朋友可以想話諗住藉住 New Skin 嚟創業嘅話咧，今時今日亦都係一個好嘅天時地理環境俾到我哋嘅。OK， 咁你諗下，其實今時今日嘅香港經濟好唔好啊？麻麻啦，係咪？好多人咧，大家知嘅心照唔使講嘅。但係問題就話，而家咁嘅環境要創業，哇！唔好講笑啦，係咪要諗嘢出嚟？但係如果一個生意商機，你唔出去投放嘅 ，OK。但係問題就話，有人你同佢合作嘅話，可以投資所有嘅嘢 ，OK。但係問題話，我就同佢合作。佢負責所有嘅開發、開源、物流、貨倉，我負責開喺我哋自己嘅市場。但係所出嚟嘅結果係4、6嘅分廠，你哋點睇呢樣嘢？係咪？咁啊，再加上今時今日新嘅制度，更加令到好多人會珍惜呢個機會嘅。因為點解咁講啊？喂 ，share 啊，有嗰個 share 功能係嘛？分享嘅獎金 OK 嘅喎，但係嗰個有幾多？即係個百分比有幾多咧？一陣間我喺度會講下嘅。咁其實過往我其實喺參加咗 New Skin 都一段日子㗎啦，咁我見到好多即係我嘅前輩啦，係咪？就係話真係點解可以有一個
無憂，即係退而不休嘅生活俾到我去咧，係咪？而且因為呢啲先俾到我見到嘅就係話一個喺可以跨國嘅一個事業，而且可以點啊成全嘅喎，即係話我今日我做大我個戶口嘅錢嘅話咧，將來有一日 OK 我翻天家嘅話咧，我個戶口都可以俾我係承接到嘅，即係話我一生人嘅一個努力係冇白費到咯。但係你諗下傳統嘅生意，如果有傳統嘅在做緊生意嘅話，你其實心知肚明嘅，人在人情在，你退落嚟嘅話，你又有咩咧？係咪？所以其實因為今時今日啊，好多即係 Pearson 咧喺我聽到喺手度嘅話咧，呢幾個禮拜我哋都即係好多人哋講關呢樣嘢，有乜就話認識到啊，好多即係嗰啲退咗落嚟嗰啲啦，唔好話幾歲啦，退咗嚟嘅話咧，佢好唔甘心佢自己嘅，係咪？喂，我哋有能力係咪？有社會經驗，點解今時今日能夠退咗落嚟之後咧，呢個社會用唔到，即係用唔到我哋要翻去湊孫咧？係咪？其實我哋個即係喺社會有一個貢獻能力嘅喎，我哋有個咁多年一個經驗係嘛，都係如果係投放翻喺社會度，我都可以貢獻翻人哋嘅喎。係咪啊？好似我哋舊嘢咧，多代同行，咩叫多代？就話每一個年代人都可以為社會貢獻翻嚟嘅話咧，呢一個社會嗰個承接力唔一樣。所以呢班人就話苦無平台俾到佢，但係如果今日佢了解到呢個先一個平台，俾佢發揮到嘅時候，攞翻佢自己過往嘅光芒，係嘛？繼續可以將佢嗰個努力可以延續落去嘅話，其實呢一個生意不一樣嘅。OK。咁好啦，我講開點解今次對個 Pearson 咁大嘅感，即係咁大，即係興奮度咧？其實而家今時今日咧，全球啊 ，OK， 就算國內啊，因為而家經濟環境啊、地緣政治唔好講其他啦，就講中國嘅同埋香港，都講緊啲咩啊？就係講緊一個叫做大健康嘅生意，係咪？人口老化啦已經，過多幾年嘅話，60歲嘅佔咗社會嗰個幾多啊？好多喎，係咪啊？所以呢個係一個你諗下。呢班人你想係對一個社會一個婦女啊，定係供翻出嚟嘅話咧？但係如果你能夠將你身體健康預早預防到嘅話，係咪啊？預防嘅話，你所使嘅費係一定係少過你睇醫生嘅費，係嘛？所以問題係話，如果你預防嘅時候，好多人話可能有驗疏、有保險、有保險 cover 又有乜乜，但係你話如果你買埋保險你唔使 claim 嘅話，即係話。你個生活嘅質素唔使依賴任何人，你可以有保障到自己，係嘛？自己即係諗下，你食都唔需要靠嘅，你保險只不過係in case有需要用嘅啫。但係好多人都唔需要，希望唔去體用到佢啦，係咪？用到嘅即係大家就試啦。但係你唔買唔得啦。但係今日我哋如果有個平台俾到你嘅話，我預先知道我哋嘅身體狀況係點樣嘅時候，你點睇啊？但係今日呢個 Pearson 因為啱啱新出推咗 market 嘅話，即係 check 到我哋嘅內湖蘿蔔手指度，對我哋嗰個抗氧化是什麼咧？如果大家想了解嘅話咧，機會嚟啦！今個星期日，我哋喺三支會有一個發佈會，係咪？有營養師係咪有呢個經驗人士睇個市場嘅策略家就話俾我聽，點樣運用 Pearson，OK？ 點樣令到我哋身體健康之餘嘅話就攞埋嘅市場。所以今個星期日三支會，大概係3點鐘嗰度啊。三支會 OK， 可以問你嘅介紹人點樣爭取嗰個職位，係嘛？更加了解到呢個 Pearson 呢個大健康嘅個市場未來點樣攞 OK？ 咁把呢個機會啦。咁問題就話呢個大健康嘅市場你點樣去睇呢個未來咧？因為我哋今個禮拜即係去同人傾嘅話咧，大健康好多人都好奇，即係點解？即係好着重嘅，尤其是一啲上咗年紀嘅，即係大概攞咗旅遊卡資格嗰啲人咧，嗰啲人士啦 ，OK。因為點解而家黃卡60歲已經攞到啦，係咪？但係問題就話，其實攞到黃卡之後咧，佢已經接近退來嘅年紀啦，退落嗰個職場嗰個年紀 OK。但係問題係話，佢未來仲有起碼30年嘅路要行，唔好30年，起碼25年嘅路要行 OK。咁25年嘅話，你完全係一個俾人好似個心態，好似俾社會遺留氣咁樣嘅時候，係咪啊？再加上你唔 keep 住自己個身體健康好嘅時候，你唔想俾家庭嘅一個負累咯。所以好多人都好奇嘅。但係呢一個 Pearson 嘅話咧，目前只不過俾多個
叫做類胡蘿蔔指數嘅嗰個營養健康指數啦。但係未來嘅話咧，將會點啊？喺我哋嘅手機 update 俾你咧，可以驗到你嘅腦啦，係嘛？心臟啦、腸啦、關節啦、血管啦，同埋嗰個代謝啊，仲有眼啊 ，OK， 仲有嗰個皮膚啊，全部開始話俾我哋聽，我哋邊個部位健康嘅。好多人其實而家好 concern 嘅咧，就係嗰個腦退化症。我唔知身邊有冇線下人有冇啲身邊啲朋友係有呢個病啦。係腦退化症咧，當你 check 嗰陣時嘅話咧，醫生話俾你已經開始嘅話咧，你啲人係冇㗎，即係冇辦法即係面對㗎。醫生俾藥你食，只不過係拖延你即係延長嘅時間發生，但係都始終會嚟嘅。OK， 你預防唔到嘅。但係如果呢個 Pearson 話俾你聽，你未有之前嘅話啦，話俾你聽，咦你有機會係嘅時候咧，即係未發出嚟，你可以有食療嘅話，即係可以預防到嘅。即係 Pearson 有個好處就係話，佢落咗譬如你個指數低嘅話咧，佢俾咗一個 solution 你，俾個解決方案你，會食啲乜嘢補充品，會提升翻你嗰個係嘛嗰個指數嘅話，去改善翻嘅時候，喂好多時就話，即係你病未開始嘅時候，已經開始會令到你可以健康翻嘅時候，呢一個係咪好多人都想要啊？係嘛？因為我哋每一個人，佢話講有邊個想話自己健康會負累人啊？係嘛？如果在座你係一個照顧者嘅話，你係知道照顧人嘅話，其實係身心俱疲嘅，係嘛？所以我既然想人哋照，即係有咁嘅時候，我哋係咪自己做翻呢個責任咧？我哋點樣去照顧自己係啊？呢個 Pearson 將來就話俾你聽，譬如我哋個腦啊，譬如嗰個心臟啊，係咪血管啊？血管都係你清楚點解啊？好多而家中咗風嘅話，72小時即係你 miss 咗嘅話，就好大鑊㗎，係咪短針感冒喎？但係你72小時能夠可以知道咗，我即係可以救翻到嘅話咧，你仲可以有個痊癒嘅機會。所以係嘛？呢啲問題嘅話係好多時就係你預防未嘅發生，你可以點樣可以解決到嘅話，你完全係不一樣嘅 ，OK？所以你而家同人講嘅話，玩嘢冇幾，抽人好嘅嘢啊，譬如食飯，俾大家 check 下個營養健康指數，大家唔知咩嚟嘅喎，係咪啊？問下嘅時候咧，你又開始有一個呢個市場就開出嚟啦。其實呢一個就係今時今日就今年2026年呢個嘅權衡產品就喺呢度，係嘛？即係點解啊？全世界冇嘅，係咪啊？各位屋企有咩啊？血糖計有乜計？係咯，就係有每個營養健康指數。喂啊！你既然要買一個血壓計，計有咩計？即係嗰個測血糖乜乜，你即係冇你嗰個單方面啫嘛，係嘛？即係睇你有冇病啫嘛。但係呢個俾你有預防嘅未來性嘅時候，你點睇呢樣嘢咧？係咪啊？所以好多人都好好奇呢樣嘢，係好想要買呢樣嘢。但係好多時就話人嘅思維就話：喂，你今時今日而家係咪你自己部機係咪賣機啊？如果你咁睇呢個數嘅話咧，你又好即係你個市場就係狹窄咯，係咪啊？相對地，你話如果係佢個市場個商機背後是什麼咧？咁你只不一樣嘅數喎，係咪啊？你個得着係永遠大過你部機以後，即係嗰個買機嘅呢個得着嘅。OK， 咁啊，再加上而家新嘅制度配合翻嘅話咧，所揾嘅錢就不一樣啦。所以今日嘅題目是什麼啊？每個月係咪我哋題目是什麼啊？就係話點樣直接 Pearson OK， 我哋每個月可以有6個位數字嘅收入去談咧，係咪啊？做咗一段時間嘅清嘅領袖，我哋點樣去藉着 Pearson未來5年攞翻成就我哋有100萬嘅一個計劃咧？係咪啊？其實你有呢個事好簡單嘅，呢個事冇奇蹟，只有累積嘅。你其實凡事嘅話咧都有數計嘅，問題就話你計完之後，你肯唔肯去執行去做呢樣嘢點解嘅？係咪啊？你話喂做任何生意都要揾客戶㗎啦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你有客先做抌錢落做生意唔係嘅，好多時就係話你見到呢個有商機嘅時候，你就要開始去點樣去計劃你嘅呢個生意嘅門路，先至揾係客。咁樣開始，好似而家廣告就買啦，唔係見到好先做㗎嘛，係做學校嘅先見到好㗎嘛，係嘛？呢個咁嘅就係呢個非常之好嘅。但問題就話你既然呢見到呢個大健康嘅商機咁大嘅時候，我哋冇咩投資喎，係嘛？直接同 News 合作嘅話，我哋可以攞到呢一個背後嘅市場，真係不一樣嘅。好啦，話翻轉頭啦，講翻嚟呢度啦。係。
而家 Pearson 咧就係聽日嗰一日就係嗰個預購，聽日 last day。如果你睇得明嘅話，仲可以揾你嘅介紹人，爭取一步開你身邊嘅人 ，OK？因為咧 miss 咗聽日嘅時候咧，要到自己時係等到4月先有，係咪啊？咁啊，再加上咧做生意永遠都係做頭啖湯，唔好話即係跟人之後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睇下點樣去，即係呢一 Pearson 呢個市場配合翻呢個新嘅制度，會點樣行呢樣嘢？好啦，咁我擺翻你擺啲冇錢大家。其實 OK，你嘅改翻得㗎。係啊，你想做生意啊？咁佢在你手，隨時帶出同人傾點啊嘛。啲咩生意咧就係呢樣嘢 OK。好啦，咁我講緊我哋新嘅制度點解咁好咧？因為咧以前我哋做 New Skin 嘅話咧，你一定係一個經營者，成為一個主任，你先有嗰個分享獎金嘅。但係今日好簡單。OK， 你只要成為一個分享者咧，就話冇壓力嘅，冇業績要求，乜都冇嘅。只要你分享出去嘅話咧，你就可以有嘅。咁問題就話，而家透過 Pearson 一部機啊，呢就唔係好多嘅時候。OK， 好啦，一個 Pearson 一部機啦。OK， 咁就好啦。你不如同人講，咁咧而家好多人都需要買保健品啦，係咪？而家你諗下今時今日電視賣廣告賣緊咩廣告？係咪啊？好多都係保健品市場，係咪啊？問題就話，如果我哋一般人要投放開一間保健品公司嘅時候，你投放嘅錢有幾多咧？你會唔會好似乜嘅係嘛？好似佢嗰啲賣電視廣告啊，係咪啊？佢萬幾蚊寄上畫，即係上架費呢樣嘢，投放咁多錢，你有冇咁嘅？即係我哋唔需要咁嘅環境，我哋唔想做啲咁嘅嘢咯。我哋投放只要買部 Pearson，OK？同身邊嘅朋友分享嘅時候，度下個營養健康指數。好多時咧，搞唔知咩嚟嘅，OK？好奇問你嘅時候，咁我而家其實買本書有個小卡片嘅，你睇10本小卡片嘅話咧，你完全可以同人分享嘅 ，OK？ 好啦，如果你能夠同10個人分享，10個或以上啦 ，OK？ 我10個中10個中10個嘅，係咪啊？呢個你同10個人分享，即係都摸定10個啦 ，OK？ 其中有10個幫你用1000蚊買營養即係買個保健品，多唔多？今時今日，你今日隨便去萬記，你買個咩 N 咩打埋1000幾蚊啦，買咩都唔知咩嚟㗎嘛，而家都 OK。但係我哋 Pearson 好處就係話唔緊要㗎，你而家用緊乜嘢保健品都 OK， 你用咩養生嘅方法都可以，你度出嚟嘅指數，睇下你嘅指數幾多，咪睇下冇效咯，係咪啊？廣告用㗎，啱先賣廣告話到幾千蚊，或者哇幾多錢好啦，食完之後話好似嗰個代言咁樣，大代言唔食嗰啲㗎嘛，啱講係咪啊？佢咧當然收咗錢講係得㗎嘛，有幾多真係就係用咗就變咗咁嘅樣啦？唔係㗎嘛。咁問題就話好啦，你用緊都唔緊要，同個 Pearson 度睇你分數，咁樣就話度完之後嘅話就變咗用羽毛㗎啦。如果10個人，如果每人用1000蚊買咩 Light Pack， 如果食個 Light Pack 嘅話，保證你一定會提升嘅。OK， 2-3月一定提升嘅。好似喺用家用咗之後，由300幾去到500幾、600幾，用緊嘅 OK 就已經係有得度。所以有用緊同冇用緊，一度 Pearson 都冇機嘅話咧，已經知道你用個效果如何㗎啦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如果10個人幫你，其中10個幫你用1000蚊買嘅話咧，即係話你 total 嘅面積咧大概有幾多？1萬咯。1萬蚊啦，1萬蚊嘅話咧，已經係多過，已經係大過我哋個叫 New Skin 計錢咧，你用分計嘅，你個 DCSV 一定大過500蚊嘅，係咪啊？大過嘅話咧，你有幾多啊？8% 咯，8% 分享獎金咯。即係話，如果你自己都用啦，係咪？起碼你唔用你我講唔到㗎。即係話你自己用1000蚊投放買咗個保健品嘅話咧，好啦，你分享咗1萬蚊嘅話咧，你8%回報即係幾多？800蚊啦，800蚊，係咪啊？即係話，如果你1000蚊你咁做嘅話，你個有 return 啊，你有回報啊。
你回報咧就有咧800蚊啦，係嘛？即係相對嚟講咧，你即係幾多？係咪即係用2個節目去攤分啊？係咪？即係其中10個啫喎，但係相對地喎，如果你每日做3個、4個，即係每日有3、4單出嚟，你諗下，如果做生意每日得3、4單，即係3、4個客幫我有成交嘅話，你都幾倍㗎嘛？係咪？好似阿 Rita 以前你做開鋪頭賣時裝，如果每日得3單生意，喂，咁都幾百蚊你間鋪頭頂唔頂得到啊？係咪啊？而啲人工都未夠啦，係咪啊？唔好話燈油火蠟喎，係咪？好啦，如果你勤力啲啊，即係如果冇做即係有3、4個朋友幫你用1000蚊買嘅話咧，咁你有50個用家幫你買，難唔難啊？50個隨便，即係10日到咗10零日，平均每日都有3、4個，係嘛？你有都冇啲嘅啦 ，OK。如果有50個朋友，個朋友仔，係嘛？朋友仔就冇錯啦。同你又冇1000蚊啫，咁呢個業績有幾多5萬。係啦，一日就5萬啦。咁咧個 DCSV 有幾多2500，200。咩啊？就一定咧就大過咧係2500嘅。大個。大過一定大過2500 ，OK？啊，一個分值一定大過嘅。如果大過2500點啊？就係12% 啦，係咪啊 ？OK？好啦，即係話如果你有5萬蚊嘅營業額，乘12%幾多？6000蚊。回報6000蚊，知唔知啊？如果你對我懷疑嘅，可以撳計數機。撳咗啦。撳咗係6000蚊啊，即係咁啊，啱啦 ，OK。係數先。即係話，如果你 keep going 去行嘅話咧，即係如果你用半個月時間，係咪啊？半個月時間50塊唔好多啫嘛，10幾日，唔使幾多，3、4個一日啫嘛，係咪？咁你回報幾多？都6000蚊嘅咯喎，係嘛？好啦，與此同時嘅話咧，如果你有啲朋友仔啊，見到喂 Alison 你呢個咁你做下有幾千蚊，你冇呢個係 net income 喺度，純粹 net income 冇扣任何嘢嘅喎，係嘛？純粹 net 喎，即係落袋嘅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OK 好啦，如果我又想做，你點睇啊？係咪一樣㗎嘛？同咩派咋？同一個 P 就一次，因為呢啲係複製嘅事嘅，係咪？係咪？呢啲係複製事啊嘛，佢同你一樣。呢個 level 1有嘅，係咪啊？佢同你一樣，有冇疑問？呢頭好似好難，可以問㗎，唔係你唔明可以問嘅 OK，因為試下朋友一樣㗎嘛，係啊，你問我緊，你照講埋先。OK。如果 level 1第一個，你 level 1嘅朋友，我同你一樣，佢又開一又開50，係咪啊 ？OK。佢啊，你話又開有50，每日1000蚊嘅話，咁你話佢一樣咪有5萬啊？係咪一樣5萬啊？係啊。OK 係啊嘛，好啦，咁嘅時候佢咪有6000啊？係咪啊？回報一樣有6000啦，係咪？佢咪6000啊？係。但係相對對你有幾多？佢有12%啫喎。我有16%。邊個佢？呢個咧好似佢咯，係咪12%啊？佢大過啲 CPC 一樣啫嘛，係咪啊？如果做到50個，每人1000蚊嘅話，5萬蚊，佢有6000蚊喎。知唔知佢話？啱啊！但係你嚟講嘅話咧，你一個 referral bonus 喎，你個 referral bonus 幾多啊？15啊，15%啊，係咪先？即係話你點啊？佢有6000蚊，你受幾多啊？8000嘅咯喎，係嘛？你又有8000嘅咯喎，呢個你有冇啊？你有8000嘅，係咪啊？即係話相對地，如果你帶出一個 level 1同你 copy 一樣嘅話咧，你嘅業績係咪咁計條數？如果14,000蚊嚟講，你能夠帶出一個時候，唔差嘅咯喎，你萬幾蚊係咪嘛？你而家一份人工，你做幾小時有呢個數啊？你話我唔夠嘅，即係14,000蚊啲唔少喎。喂，如果一個帶出一個嘅話，
有8000，係嘛？如果帶出5個咧，有4個咧，嗱4個係嘛？432、32左右3萬8啦。如果帶係嘛5個咧，500宗44萬6個咯喎。咁你而家一個，如果4萬6嚟計咧，一個管理層嚟講，咁人工差唔多嘅喎。咁你管理幾個？5啲人，即係咪管理叫幫助5個人嘅成協助5個朋友，協助朋友一齊去揾錢啫嘛。係咪啊？或係相對地，如果你咁嘅時候咧，另外一個 bonus 就係公司俾你嘅話咧，如果你咁落去嘅話咧，你1,300，因為公司話嘛，如果你1,300整組業績係你 DV 嘅，整組業績唔係 DCS 係整組嘅 DV 啊，13000分。6個月有4個月嘅話咧，公司已經請你點啊？今年你又去考核嘅話咧，明年就可以去芬蘭嘅咯喎，係嘛？你諗下，如果你帶出4個係咁樣嘅時候，你4個呢度幾分啊？起碼4萬啦，呢啲4000分，4,400個1萬6分咯，唔係計你自己喎，係嘛？如果4個唔好話5個啦嚇，你如果4個嘅話咧。你5萬蚊大概4000蚊到啦，係嘛？40到1萬6分已經13000蚊，你計你自己本身嗰5萬蚊嗰4000蚊係嘛？係嘛？咁樣嘅話，你即係去芬蘭，如果 keep 住嘅話咧，如果今個月因為你2開始咧已經係 deadline 嘅，已經要明天4個月㗎嘛，係咪？即係話你嗰個咩光之咩追光之類啊？係咪啊？已經好大機會㗎喎。13000分呢度幾多錢 ？DV 如果13000分唔照計咯嗱。因為呢度咧，只不過係呢個係分享獎金同埋呢個 referral 啫，仲有呢先仲有一個非常之好嘅，就係一個叫健後獎金。你就係咩叫健後嘅獎金啊？就係你成個 overall 嘅全個 DV 俾多10% 你。即係 building bonus。健後獎金 building bonus，另外就俾10% 你。即係話，如果你帶出4個啦，冇5個啦，4個啦，係咪？4個幾多啊？432再加6000即係38000啦，係咪？係咪？38000呢個分享獎金再加埋嗰個 referral bonus。好啦，即係話如果你4個嘅話咧，正話講4個啦，446萬6分，16000分再加埋你自己4000蚊，2萬分，2萬分嘅 DCS 俾幾多啊？10%，再加到2萬分，係咪？2萬分嘛，抽成20萬嗰度，再加10%抽再加多2萬分咯。即係話你3萬幾加成5萬幾係6萬蚊啫喎，知唔知講啊？432、3萬8，再加埋2萬蚊。32再加自己6000蚊。嗱係啊，430點啊，3至6千3萬8啦，再加埋個10%健康獎金嗰度，都差唔多2萬蚊啦，就5萬幾人喺度。就5萬8啦。係嘛？接近差唔多係嘛？啱先。即係話如果咁嘅時候，你連續為5萬8乘6萬蚊，今時今日打工。你做生意嘅話，你嘅業績有幾多先有咁嘅 net 其實，即係減晒你嗰啲燈油火蠟啊人工嘅話，勁夠先有嗰個錢，係咪啊？所以而家其實咧，呢個做緊嗰個咩啊，保險品生意係非常之好嘅。再加上咧，如果你係寵物嗰啲咧，係啊，好多人養寵物而家。哇！梗係啦，仲有仔嚟㗎嘛，大佬。係啊。係咪啊？或者女。喂！你諗下，你一個養寵物嘅家庭啊，你買 pet shop 嗰啲保健品俾佢食咧，對相對你問下翻你自己，你敢唔敢食？你問翻你啲做主人，你本身你敢食？但係相對地，如果你食緊嘢，你都 OK 嘅話，俾無牌食嘅話咧，你放個心啊！因為記住啊，好似電視賣廣告啦，無牌嘅親密好事或者心臟好事還俾你聽啊嘛，你咩講啊？係嘛？係嘛？佢話都俾你聽啦，靠咁話睇醫生啊！喂，睇醫生好得，即係醫生，即係唔好話人哋專業啦，係咪先啦？嚇得就嚇咗啦，你等佢錢，因為我係過來人啦嚇，好似我狗嗰陣時，我養狗仔，臨走嗰年點解使咗10幾萬啊？喂，佢啲咁多又劏啲咁多又睇又係，整下10幾萬出嚟，但係問題係話，如果你能夠 OK 將你自己食緊嘅保健品。俾啲無牌食，你更加放心嘅話，你諗下呢個市場幾大？係啊，係咪啊？而且記住喎，如果你係一個
無鞋嘅，即係譬如啲 pet shop 嘅老闆啊，即係譬如唔使做美容嗰啲嘢，你諗下或者係嗰啲獸醫嗰啲法啦 ，OK。你幫人沖完涼嘅話，你無鞋沖涼咧，毛質好似爭少少喎。你試下俾啲魚油啊，會唔會好少少咧？係咪啊？咁你俾啲蟻隻人食都好嘅。而家消委會係全港人食嘅魚油都諗冇完全冇負，即係係咪啊？你諗下，你人食安全嘅話，對無鞋食更加安心咯，係咪啊？你諗下，如果你咁樣死嘅話，1000蚊死貴，你問下而家今時今日用嘅寵物嘅主人，你每一個月嘅無鞋嘅使費幾錢？多1000蚊多唔多？唔多。係嘛？但係呢對市場嚟講咧，你做呢個數咧就低喎。專做唔係做人嘅，做寵物。係咪啊？所以咩叫生意咩市場？你點睇呢樣嘢咧？係咪？如果能夠如果你要50個，如果你唔係1個2個，如果你有講，如果間 pet shop 咧，即係個無鞋嘅美容店啊，醫生話啦，你得嗰50個客，你係死人啦，係咪夠唔夠起啊？唔夠咯，你50個得嘛？一間而家無鞋嘅清美容啊，我當你一個沖個涼啊，知唔知賣幾多？1000幾百，50個幾多？1萬幾千，即係講幾萬蚊，你唔知個交租就出嚟咯，係咪啊？50個嚟講，隨時應該有啦。但係如果你呢個係50個客，喂，我1000蚊咧，50個客喎，50個客喺下有50個喎，即係50個客佢有50個客嘅冇得夾㗎啦，50個客係就50，即係幾多？50乘幾咩？2500嘅喎，2500個人用緊你每人乘1000蚊嘅話咧，呢條數學分計落，係咪？記住 pet 即係用嘢用保健品嘅話咧，佢用可以有信心嘅話咧，即係好簡單嘅，因為點解寵物用魚油啊，用嗰啲係非常之好咧。用完之後啊，你睇下，你真係見到啲毛色啊，佢嗰個關節啊，好靚㗎喎！即係完全係睇到出嚟嘅，你唔係話得唔得㗎？你唔係靠估下佢就睇到出嚟嘅。再加上你就慳翻醫生費都唔止啦，係嘛？你買嗰個好似講個話事計，佢唔識同你講㗎嘛，但係模式話咗俾你聽啊嘛，係咪啊？佢身有事或者身上有事，你唔識靠估啊？你見到佢個行動啊外表話晒咩啫？點計啊？你諗下，如果你50個客，50個客有50個客，有2000乘1000幾多？呢度係250萬，16% 就40萬。生意有喎。Referring bonus 啫，呢一個。係咪？即係呢個係非常之嗱，如果你哋如果識計數有計數機嘅話，你隨時可以乘嘅，係咪啊？只不過係因為25，2再加多3個零嘅，係嘛？再乘翻10%計條數。10幾啊？喂，12到啦，啱咪啊？我乘咗16咯。都得啦，唔緊要啦。咪40萬咯。唔係啦，計係嘛？呢個就係數，呢個係記得對喎，係每一個月翻單嘅。因為魚油嘅話咧，我哋食保健品你知啦，係咪？每個月食㗎嘛。你諗下，如果食得好嘅話咧，因為呢個先有個非常之好嘅地道，有一個叫 AR 電腦購物。你唔做生意呢個嚟講咧，非常之好嘅，點解啊？即係話每個月自動翻單嘅，即係話你開出嘅固定穩定個顧客，佢用得好嘅時候，佢自己開戶口自己買嘅話，你點睇喎？係咪？咁呢個你話今日開聽有咧，冇可能啦，我話俾你有咧，傻啦當，係咪先？但係如果呢個係累積幾多？1個月、2個月，係咪？睇你明聽緊佢分能嘅嗰6個月期間，6個月能夠累積到嘅話，都唔差啦。喂，可能我冇彩喎，一半零，係咪啊？除翻一半零，一半都有幾多啊？20萬。被動收入呢個係，係咪啊？2000冇咁多喎，一半得唔得啊？被動收入20萬，喂，而家收租你而家係咪啊？而家冇啦，有鋪我就冇鋪我做，而家咪蝕曬呢啲係咪？你計工而家你又唔係有收租想買嘅，你諗咗10零20萬一個物業收租，除咗住宅你冇啦，係咪？而家住宅得，你真係有咁收租啊？你都驚啦！一個能夠交到10幾20萬嘅租俾你嘅人啊，
咁每個月人工幾多錢？樓下地鋪嗰啲咪地鋪而家有埋拉咗我哋啲問題就話，你睇下幾多死晒？點解而家死晒啊？銀行借錢，恒生瓜柴啦，係咪啊？因為銀行工商部一定會借俾你嘅，係咪啊？有錢唔會買，點解啊？打住幾千萬買個鋪，稅工唔查你而家出政府冇錢咁落水喎，係咪？攞幾千萬 cash 嚟買，政府一年仔一齊係嘛？銀行唔借錢就冇喐嘅，咁唯有咪註冊咯。咁諗下，如果你有物業租俾人10幾20萬嘅話，呢、個人嘅打份工幾多錢啫？一定係要，係咪啊？年薪唔知幾萬，係咪呢個機會俾你嘅？咁啊，如果咁嘅時候穩穩陣陣幾好啊？再唔係4分1人，喂，40萬4分都係10幾一個月啦， 41就10幾一個月咯係咪啊？4分都有600個啫嘛，600都有年都係，625個。唔係咯，係咪啊？50個每人下面有10零個已經係已經600個，係咪啊？600個即係已經有10幾萬一個月啦，係咪？所以呢個制度問題就係話你點樣去行咧？13,000一個，只要一個新人一個新嘅主任，佢同你推13,000，佢可以今年成6月考完嘅話咧，佢明年已經可以分行啦。OK。係咪啊？即係話你考核呢段期間，佢每個禮拜起碼6期1個月啦。如果係咁樣嘅時候，呢個臨時工唔怕做啦，係嘛？生意嚟講都 OK 喎。你投資個咩？喂，你投放咩先？你靠個 business，大家出俾喂你，佢如果50個每人出個50個 business 嘅話咧，呢啲係唔知極嘅喎。呢樣嘢記住喎，係嘛？佢攞住部機同佢一齊拍住做嘅話咧，即係話你攞50間分店出咗去，唔係你投放，係佢自己投放自己，即係拍住做。但係一樣嘢，始終一個環境去凝聚呢班人，係嘛？佢點樣凝聚啊？好處就係話我哋有個沙就喺呢度，新蒲崗係嘛？東澳11057沙就係點樣令到我哋去凝聚我哋環境，凝聚我哋50人咧，更加了解到除咗魚油啊好多產品嘅話，人用係嘛？寵物用冇體外嘅產品，我哋有我哋專業嘅導師係嘛？好似係 Vita 啦，係咪？外在嘅護膚品嘅，啱啱先講完，下個禮拜又有，係咪有我哋營養師啦？係咪有Becky 教你點樣去修身，點樣做嘅？即係可以進入環境，帶入你朋友進入環境嘅話，佢一齊學習，一齊點樣認知你所用嘅產品嘅時候，對產品認知越多 ，OK， 咁多清晰嘅話，即係話你嘅市場更加熱廣。你唔係靠啲產品開晒嘛，係咪？諗下腦又有係嘛？修身又有 ，OK， 仲有腸臟啊嘅關節啊乜係咪啊？我哋有保健品之餘嘅話，我哋保健品啊，New Skin Family 就 OK， 係 keep 咗幾年轉 number one 嘅，而且肯定有效。點解啊？Pearson 話俾我聽，係咪睇到由嗰個數據話我聽一定有效？點解 Pearson 咁嗰個數據咁穩陣咧？因為 New Skin 有20年嘅一個大數據。你話好多成日好多話街邊都話，喂，我都嗰個乜乜機有啦，但係有冇20年咁精準？我20年嘅全球喎，一個大數據話俾我聽喎，係咪？我哋全部係就係即係透過今時今日話俾個大數據 support 到我哋嗰個資訊係有效喎。咁你睇下出邊而家嗰啲人有冇一個大數據話俾你聽 support 你冇？啱喺部機有，全部都係係嘛？即係實力喺邊度咧？唔係靠自己講嘅 ，OK 你自己即係真金嘅比較不合。係咪？所以問題話我有咁強一個產品，一個拳頭產品喺我哋手嘅時候，配合今年我哋嘅新嘅制度 ，OK。如果能夠我哋嘅朋友成為主任嘅話咧，呢個你個 referral bonus 咧都冇減喎，即係你15% 咧，即係第一代啊，就算成為主任都好啦，你都有個 referral bonus 都有一樣嘅喎，都15% 嘅喎。唔係淨係嗰個分享者喎嘅主任嘅 part， 你都係一樣喎。係嘛？即係大家要話有個邊啲呢個系統嚟嘅，我令到佢能夠揾到錢嘅話，你諗下，令到佢揾到6000，你就8000。如果令到佢喺下面再揾你又有，你係喺個跌度上聽唔聲嘅話，再加上第4個圈圈，6代 OK，成5%，
呢個真係全球最大獎金。點解好多我哋團隊有啲千萬老師嘅解台嘅？係嘛？所以你想揾幾多錢，其實你靠自己可以設計嘅。譬如你話，喂，我喺啲線做啲舊嘅伙伴，嗰幾年我仲爭幾多錢成為8萬咧？咪照計咯。你諗幾年成為8萬嘅話，其實你攤分4、5年到嘅話咧 ，OK。如果話俾你聽啊，佢係累積嘅，其實你當你話4、5年啦，其實 last 嗰2年咧，你嗰個團隊快嘅話咧，一定快嘅。如果係頭嗰2年能夠即係 on schedule get 到你嘅話咧，即係話你會譬如你預計4年嘅話，你即係 on schedule 做到嘅話咧，即係話你唔使3年到已經可以已經運攤計，已經完成㗎啦。因為你點解啊？因為第3、第4年嘅話咧，你團隊個數已經唔係呢個數。如果你能夠按 schedule 到你第1、2年嘅話咧，第3、第4年而家一定要快過呢度。所以係呢個先係數計出嚟嘅。問題就話佢唔會受任何環境影響，就睇下你自己認定點樣去開展你嘅成個團隊點樣行。OK。係嘛？今日有 Pearson 喺手嘅時候，你點同身邊啲人一齊講咧？大家，因為聽日就打 last 日啦，有機會，仲有機會買一個。你投放幾多錢啊？5000蚊嘅，5000蚊一個生意聽邊個？你諗下，如果你真係5000蚊嘅話，即係投放5000蚊，你能夠有到10個朋友，或者50個朋友一齊行嘅話，如果你揾到50個，佢用得齊行，你嗰5000蚊、6000蚊已經回報翻嚟啦，係嘛？如果你帶出去呢條數，即係呢個 skill 靠講你唔做啊，真係今日一個話俾人知喎，叫觀其洋服啊。嚇？觀其和服。觀其洋服你聽過未？哦，觀其洋服。你聽過？聽過。啊。做西裝。係咯，講一套做一套㗎。所以 OK， 你要執行嘅話，你執呢個 skill 係咪做有 OK？ 你唔係係嘛？你要考定目標點樣做嘅時候，新嘅朋友要諗住，其實呢個 skill 今次嗰個芬蘭之旅咧，已經13分咧。如果真係 keep 到13分個月嘅話咧，你下半年啊 OK， 6位數字不是夢。因為而家呢個新制度咧，俾我哋嘅話咧，係對比我哋以前嘅舊制度咧，非常之呢個 foundation 啊，呢個根基啊，呢個收入嘅根基打實好多。因為點解以前我哋還要你就15條線嘅話咧，上落唔乜易攞啦。但係今時今日呢個先打實咗嘅話咧，係嘛？3嗰個大象腳啊，打實咗嘅話咧，少一兩個你大嘅個 foundation 仲喺度㗎嘛，所以係比我哋以前咧係疏得好多。所以朋友就係話 keep 住 Pearson 買好 OK， 而家先1月嘅，係嘛？如果啲 MTO 能夠出得到，即係可以直入呢 Pearson 有個半月時間，再加上點解2日後新年嘅，係咪啊？有團年飯有春茗，你見係好多朋友新朋友食飯攞出嚟度下，唔使話，喂度下嗰啲嘅營養，自己都度下，佢點樣情形問題？佢真係有興趣度，肯俾個餅你聯絡，就係有跟進㗎啦，係咪啊？可能人多佢每啲搞就唔緊要，呢事又大家做 follow up 嘅話咧，係咪啊？而家差唔多啦，1月啱啱過年，跟住2月而家今年埋年尾，你嗰團年飯就已經係好多係時候佢見人食飯就講呢樣嘢㗎啦。跟住係嘛又春暖嘅新年，所以大家有 Pearson 喺手嘅時候，你同人講嘅時候俾人試，係咪啊？係飛好過㗎，咦咁得意咩嚟㗎？係啊，就開始。乜嚟㗎？係啊，電影你知咩嚟㗎？係咪啊？阿飛雷燒話啦，係嘛？即係出兩部機啦，即係試下有個健康管家嚟啊嘛，管咗我哋點樣做，係咪？你咁樣直咗嘅時候，呢個就最好開始咯。生意對你嚟講，如果靠舊嘅朋友同你做生意，即係應酬啲生意就唔係生意啦。生意點樣？係一班新嘅陌生人嘅話，成為呢一個顧客，成為呢嗰啲先叫真嘅生意㗎嘛。係咪啊？我哋咪食工種大佬，你靠舊朋友應酬呢啲都要食工種，食咗幾耐？係咪啊？新嘅朋友喺即係喺市場度啊點樣揾？即係點解今日呢幾日真係啊同人講得多嘅話咧，原來新蒲崗黃大仙係好多，係啊非常之好㗎。
所以點解係嘛 Alison 都話啦，哇 Alison 啲即係點解會睇呢度咧？真係呢度，嗰邊係啟德新居嘅舊區係嘛？黃大仙啟德係啊係咯。OK， 所以大家唔好失卻呢一個市場呢個爆炸力。OK， 把握明天嘅 LTO。係啊，好啦，其實我啲因為 Bishop 出咗咧，好多領袖咧，我都可以分享下佢點樣藉著係咪有個結果嘅，大家可以藉著個分享嘅話，開始一個借嘅，係咪大家可以大家一個鼓勵點樣去 copy 呢個模式嘅嘛？咁啊睇首先我哋嗰個關於就國民美名先啦，好啊，考一題先。Thank you。哇！呢老師即係同我哋講咗一個，即係我哋點樣可以創造自己嘅20萬、10萬、40萬嘅收入，我覺得真係一定要啦。因為其實咧呢2日咧，即係呢個禮拜啦，我哋都馬不停蹄咧去做，即係手拎住個 Prism 咧。咁我開頭咧，其實咧我都喺度諗緊，我係咪應該同揾經營者講嘅？係啦，咁有啲咧係舊用開產品嘅，咁就再同佢講，佢話：我唔係做㗎，我唔係做㗎。咁咧就所以咧用你嗰個得㗎啦，我去檢測下嘅啫。咁如是者咧，的而且確有啲朋友咧係拒絕咗嘅。咁但係喂，咁我哋話一日要俾自己 scan 3至10個人啊嘛，咁我哋日日係啊，真係㗎。咁我日日就走去揾，喂，你有冇朋友即係食飯啊？或者我甚至乎我都會問下我啲用家啦，你有冇啲朋友咧？佢係一班人一齊聚會㗎，咁我可唔可以去 sit in 啊？咁的而且確咧，就係咁樣樣去做啦。咁每日如是者咧，咁嗰日咧，我就有個好耐嘅朋友係喺英國翻嚟揾我食飯嘅啫 ，OK。咁我梗係一定會帶住呢部咁方便嘅 Prism 出街啦。咁嗰日未揾到人喎，咁我就其實我冇諗過去用產品，真係，因為佢好短時間喺香港啫，亦都冇諗過佢會出 Prism。咁我就但係嗰日未 scan 人啊嘛，咁我咪攞部手出嚟，攞隻手出嚟，我哋大家咧 check 下大家嘅營養指數先。咁有3個朋友喺度啦，咁個個咧都想 check 下啦。咁咧一 check 嘅時候咧，有一個用過我哋產品嘅，係啦，有用下，好注重健康嘅。佢嗰個有成400幾分、500分。跟住咧有另外一個咧太太嘅，都着重健康嘅，嗰個都有300幾分，都唔算高啊。但係嗰個男士係得100分，係啦。咁嗰個太太咧就話：其實呢部係咩機嚟㗎？咁我就話俾佢聽，其實佢就會睇下你自己嗰個營養嘅即係營養嘅指數，即係話你個身體裏面夠唔夠抗氧化啦、免疫力啦，係類胡蘿蔔素。咁我就講咗 concept 俾佢聽，哇！其實呢一部機咧會幫到好多家庭，因為咧佢係負責煮嘢食嗰個嚟，OK。咁佢又有酸喎，係啦，咁啊搬咗去英國。佢話：喂，我好難先至去睇到中醫㗎。嗰度嗰啲 NHS 咧，你要佢病啊，佢先睇㗎嘛，係咪？咁我話咁其實呢部機咧，因為佢就我就即係佢話咁先進嘅，我係啊，我哋公司咧準備咧係協助好多家庭咧都會着重嗰個營養，唔係熱量。OK， 咁熱量我見佢2個好食得好多喎，食到肥到飛起嘅。喺英國就係咁啦，好平啦，你啲肉7磅就唔知一大扎 pot belly 啊，食到你即係又係啊，即係真係大咗好多啦。咁跟住咧，咁如是者咧，我就同佢咁樣講，咁嗰個女咧就其實原來好擔心個男嘅唔健康嘅，但個男嘅咧就通常叫唔叫得，即係個老婆叫佢唔好亂食嘢，叫唔叫得到啊？係叫唔到嘅，有佢講就冇人講嘅。咁我太太就話：我對呢部機好有興趣，我可唔可以買嘅？咁樣樣，佢話我喺香港即係佢都會買嘢啊嘛。咁啊，其實我買部 iPhone 咪就係最多咪 upgrade 咗嗰個自己嗰個咩係啦。佢話嗰部而家佢嗰部都未曾用得晒啦，即係有冇人用晒 iPhone 所有嘅功能㗎？冇。
係啦，咁人哋換，佢又換啦，係咪？咁我老公就話：我買咗部 iPhone 啊，最新㗎，好靚啊，影相。咁我老婆話：我想買呢部喎。咁我就真係好好啦嚇，咁就我覺得咁好喎。咁佢話呢部機幾多錢㗎？咁我話呢部機本身咧係2500蚊嘅啫。咁佢咁好合理啊。咁樣我話但係咧佢有一個 package 咧，就係佢關顧健康嘅人咧，佢一定會用嘅。咁我即係其實我都喺度諗一究竟佢會唔會用啊咁樣樣。咁我話嗱，淨係部機就咁，我喺度諗緊，我會有冇人 share 到佢嗰2000？我真係咁諗嘅。跟住佢話：咁佢同咩一齊㗎？咁樣樣。咁咧原來咧佢哋兩位咧，即係食得多咧，嗰啲代謝功能咧就已經開始又有開始糖尿雜界啦，即係血又雜界啦，膽固醇又雜界啦，咁都係咩啊？代謝啦。佢話我想 keep fit 喎，我見你 fit 咗好多喎，係啦嚇，點解你 fit 咗咁多㗎？咁樣樣，因為佢真係認識我啦，已經超過20幾年啦，佢咁耐都係見我係好大件㗎嘛，好大件㗎，咁佢話喂，我真係嗱，即係所以點解用產品同埋 keep 住自己嘅狀態好大件㗎嘛？我真係見你係咁，唔係淨係 Facebook 見到，係真係都係見你咁。咁跟住咧，咁佢就話，即係佢就好想個狀態咧都可以好，即係佢相信我，因為我一路都係發展緊呢個業務，亦都係我話咁，其實我而家主要都係教好多家庭咧去注重營養，係呢個咧係應該要入每一個家庭嘅。咁佢就喺度諗，係喎，我嗰邊又要湊孫，我個仔咧喺嗰邊都係一樣唔會知道係自己嘅營養係有咩嘅。咁佢就問呢部機係邊度做？我話係 Nu Skin 嘅一個最新嘅好科研係 No.1 嘅。咁佢 AI 嗰方面咧，因為佢知道我仔咧又係讀 physics 啊，咁佢個仔咧都係做 IT 嘅喎。OK， 咁我係啊，呢一部係一個可以我哋叫做 machine learning 嘅一個 AI 工具嚟嘅。咁佢覺得哇好正喎，咁於是乎咧。佢就 place 咗一個 order，佢話佢可以配咩啊？咁佢就配咗呢個代謝套裝就翻嚟。咁所以其實即係我呢個故事 share 咧，就係話其實就雖然我哋仲有一日，即係首批啊！我今日我又去見一個蘑菇嘅老闆，係啦，佢諗住佢多謝我哋送翻個朱古力俾我啫，咁我上嚟咁咧，咁我就話其實。嗰日咧同你 scan 咗咧，你嘅酸嘅分數係好高，因為佢酸係有食補充品。OK， 咁但係咧佢啲仔啊老公係唔食嘅，甚至乎佢自己都少食嘅。咁我其實你哋成家應該要入翻一步啊。咁佢啊，咁啊，我又要一步。咁所以其實即係咧，原來當我哋嗰個 concept， 即係因為其實好似 Ray 老師頭先講。其實呢個唔係賣機咁簡單，係將呢個健康營養 concept 係放入每一個家庭。咁佢話：我可唔可以每日去 scan 下？得，每個禮拜 scan 又得。我話啲男士都唔中意去睇醫生㗎啦。佢話係啊，咁樣樣。咁你就係用呢個咯。咁佢就覺得幫到佢成家人嘅營養健康。我覺得呢樣嘢係呢部機咧，我哋租張就係。成個科研團去發明呢部機可以 portable 可以入到家嘅係要超過幾多啊？我哋全球1000萬啊！1000萬，淨係香港都萬，淨係香港都要萬年。OK， 今年萬，即係我哋係要將呢部機係入屋，就算嗰個人係未必，即係頭先 Ray 老師話，佢 scan 緊嘅時候，佢都會識得複製㗎嘛，佢有拎出嚟，喂你。有冇試下呢個？咁佢就係擔心究竟容唔容易用嘅啫。咁我當日咧就係用嗰個匿名嗰個俾佢哋做嘅。咁佢哋就會發覺唔使入咁多嘢啊嘛，係咪？即係如果你要記明嗰個，所以我哋大家要好熟習點樣用咯。咁因為佢哋對於新嘅事物嚟講咧，哇！你要入咁多 email， 又要入咁多唔好啦。咁但係佢見到我唔係喎，你擺隻手指落去抹一抹，又擺隻手指落去，佢就覺得。
好方便喎。咁佢就 place 咗個 order 啦，即係咯。咁我哋大家都可以再努力啲咯。咁因為其實我嘅呢兩個係敲門磚嚟嘅，其實。我唔使講咁多咩啊！你又營養啊，你又有病先開始嚟揾我，即係其實以往係咁噶嘛。我哋成日喺度 fact finding 就係喂，睇下佢邊樣中先，睇下係糖尿啊定減肥啊定係美容先。但係咧今時今日咧，我哋係解決佢哋嘅問題，解決佢哋嘅痛點嘅一啲專業人士。係啊，係解決佢哋嘅痛點嘅專業人士，所以佢好 appreciate 我哋嘅。咁所以咧就大家努力咯喎，咁啊到 Alison 分享下好啊？好。有冇事定係？Vinny 老師分享下先。我分享啦 ，thank you，好精彩，多謝 Ray 老師同埋 Becky 老師。咁我自己都分享下啦，咁啊好多咧，其實 Becky 老師講嘅一啲市場咧係真係而家就係咁樣做㗎啦。咁但係我都覺得係因為我自己即係發展咗 New Skin 都係一段長嘅時間啦。身邊嘅人講得100%已經講晒㗎啦，其實係。我覺得呢個 Prism 咧就係將我哋咧所有人真係好似 Ray 老師話齋，重新開始一次啊！咁係我哋識一啲新嘅朋友啦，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工具嚟嘅。其實係因為呢一段時間咧，我哋同阿 Ray 咧去不斷去揾一啲朋友，或者一群嘅朋友咧去 scan 啊，10個肯定有2、3個咧係會留翻一啲 contact 嘅一啲電話啊，係我哋可以去跟進。咁我哋都知道啦，係最緊要係人啊嘛，係啦。咁你喺人群之中咧，你會即係好似我哋最近係一班打羽毛球嘅一班咧比較即係50+ 以上啦。講起個個都去 scan 下咧，啲人就好有興趣，咩嚟㗎？咁我自己會點樣演繹咧？我話係啊，呢一步咧係會 check 到營養健康指數嘅。咁其實我哋自己嘅生活形態咧都會影響㗎喎，即係唔係淨係食嘅，食都係好重要。但係瞓得好唔好啦？嗰啲人就話：哎呀，我真係瞓得唔好啊，所以個指數係點啊？即係咁樣樣。喂，唔得，我要拎你嘅電話，即係佢主動拎我嘅 contact，去請教下你多啲呢一方面先。咁又識咗好多朋友喎，起碼5、6個新嘅朋友，係俾我哋去一步一步咁樣去跟進。所以我覺得 Prism 咧係一個真係進入社區嘅一個好好嘅 device。所以咧未有嘅朋友咧一定要擁有啦，而我哋擁有咗嘅領袖咧一定要去善用。即係我哋即係好多都係數字嘅人物嚟㗎嘛，每一個星期。你要讓自己識幾多個新嘅朋友咧用 Prism， 其實真係非常之好嘅一個 device 嚟嘅。咁同埋係每一個領袖咧嘅演繹都唔一樣嘅，佢去開嗰個市場入邊，所以我就會我自己就唔係淨係營養，即係嗰個健康指數，我話成個 lifestyle 咧都會影響到嘅。譬如你睇到哇咁肥嘅，有啲肯定低嘅啦。咁嗰啲人話：我點算啊？我話你俾個電話嚟交流下先，我咧稍後會話俾你聽嘅。咁正話 Becky 老師講啦，係㗎，我哋每一個人都係一個 coach 嚟嘅，係健康嘅 coach。咁而家有埋呢一個咁好嘅 Prism 咧，係真係幫多啲朋友啦。因為曾蔭海博士都講咗啦，你哋幫多啲朋友咧，因為你幫多啲家庭嘅話咧，你嘅收入就好似阿 Ray 老師講到50個家庭啦，我哋一齊去做咯，因為全部同一起跑線啊，所以我覺得係最正呢一度，無論以往係做成點都唔緊要嘅，所以而家係真係嘅，重新開始做新事，要逼爆呢一度呢個場，好嘛？好 ，OK，咁啊多謝大家先。係啦，咁我諗今日咧嘅訓練咧就到呢一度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嚟緊嘅星期6嘅下晝咧，又會有 Becky 老師嘅瘦身拉筋跳舞班喎。我早先好中意，好期待咧呢個拉筋
瘦身班嘅。咁另外就係除咗阿 Ray 老師講到星期日嗰個 Prism 嗰個訓練之外咧，其實22號咧，我哋整個颶風咧都有一個大型嘅關於 Prism 市場嘅一個分享嘅。咁當晚咧會由我啦，同埋咧我哋嘅分子生物學嘅一位好資深嘅 New Skin 嘅百萬美元名人 Serena 老師咧，都會分享 Prism 嗰個威力嘅喎。係啦，咁啊到時見大家啦。好，OK。Thank you。